如果你想快速了解一個人，你就請佢食餐飯，真唔真啊？食一次就可以睇穿佢？係一次唔得，你日夠兩次。我話過，今餐我請你就100蚊啦。哦，咁我唔客氣啦。餐牌上面每樣嚟一份，我整多支82年嘅生啤，記得哇，啲菜加辣喎。我你送入我隻居啊！點菜聽落好簡單，但係其實大有學問嘅，仲係一個飯局裏面最重要嘅環節。因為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菜式，唔同嘅人亦都有唔同嘅喜好同埋口味。咁點菜唔單止決定一餐飯嘅質量，仲可以暴露一個人嘅性情。但係有啲人點菜係會以自我為中心嘅，淨係點自己中意食嘅菜同埋口味，係唔顧人哋嘅口味嘅。嗱，真正有禮節嘅人係會企喺人哋嘅角度換位思考，大大方方等人哋去點菜。就算係人哋請佢食飯都好，佢都會考慮到對方嘅喜好，或者會考慮到對方嘅消費觀念，而唔係會食咗人哋隻居。我咁樣係都震晒。人要福薄樹要落，俾你震到福都冇咯。正所謂站有站相，坐有坐相，食都有食相啊嘛。如果喺食飯嘅時候一邊食一邊韌腳嘅話，嗱真係唔係咁好睇。呢個壞習慣要改咗佢啦。食相指嘅係一個人食飯嘅禮儀同埋姿態。咁教養好嘅人食相係好端正嘅，既係要求自己，亦都係識得尊重他人。咁其實食飯從入席之前就已經有講究噶啦。例如話長幼有序，按照長幼尊卑嚟排座，即係咁。阿婆你坐啦，你坐啦。係啦，乖啦。喺開餐之前就要等齊人先食飯，長輩先起筷。哦，你先啦，你先啦。係啦，等長輩啦先。嗱，仲有一點係好關鍵嘅，依家好多人一邊食飯一邊對住部手機嘅，你究竟係食飯定係食手機至得噶？所以同長輩食飯要放低部手機，進食嘅時候要細嚼慢咽，唔好邊食邊口水花噴噴至得噶。人哋食你啲口水咩？要睇你食七唔食，咩意思啊？入得咁壞咯。有幾多廣東人聽過食七咁食呢？嗱，如果俾人話你食七咁食，即係話你狼吞虎咽，食得好快，好似餓狗搶屎咁。嗱，其實呢個食七係源自舊陣時做七嘅習俗，咁喺廣東新語裏面就有記載啦。吳越喪禮，忙之7日一祭，至七七而終。嗱，講嘅就係喺廣府地區人瓜咗之後，逢七就會請啲親戚朋友飲飲吔吔噶啦。嗱，事關唔使錢啊嘛，所以就放開肚皮，大肆咁樣飲飲吔吔，就叫做食七咁食啦。其實就係話人哋食相唔係咁斯文，好唔得體咁解。不過一個人食飯速度嘅快慢，亦都可以睇得出一個人嘅性格嘅。咁如果佢突然之間偶爾食飯快，嗱有可能係佢趕時間。但係如果佢一直食飯都係咁趕頻輪嘅話，咁快嘅話，嗱有可能呢個人性格係大癲大肺，係個急躁嘅人，做事執行能力強，但係做嘢冇規劃，容易出錯。咁相反，有一種人食嘢係細嚼慢咽，慢慢咁嗒嘅。嗱呢一種人嘅性格係好平和，好有耐性，好善於去享受食物嘅過程，好善於發現生活中嘅美。不過佢係唔中意嘗試新鮮嘅事物嘅，係咪呢？嗱，仲有一種情況係見到自己中意食嘅菜就夾多兩嚿，唔中意食嘅菜就乾脆唔起筷。嗱呢一種人嘅性格係好直率嘅，唔係咁善於去隱藏自己嘅情感，開心唔開心都掛喺塊面上面。嗱，亦都因為佢直率，所以好容易因為心直口快去得罪人都唔知，要注意啦。唔該埋單啦，我俾啦，都係我俾啦，我俾啦，我俾啦，我俾，我俾啦，我嚟啦，得啦，我俾啦。最後一點，主動埋單嘅人重情義。有啲人食飯係會好主動去埋單嘅，唔係因為佢錢多，而係因為佢重情義，佢覺得呢一份情義比錢更加重要。但係有啲人就唔係啦，把口話請客，我請啊，我請啊，但係到埋單嘅時候就借尿遁，揾借口行開啦。呢一種人唔單止黐飲黐食，仲要係利字當頭，好自私，日後嘅朋友亦都會越嚟越少。所以食飯望落係一件小事，但係亦都可以睇得出好多嘢嘅，可以睇到一個人嘅素質、禮儀同埋規矩。因為人喺食飯嘅時候係最放鬆噶嘛，亦都會好自然流露出平時一啲習慣，一菜一蔬，一言一行。正所謂夫禮之初，始諸飲食啊嘛。如果你想快速了解呢個人嘅話，就嗱嗱聲同佢食翻餐飯咯。
咁唔知你又覺得食飯識人術準唔準呢？你有冇試過食一餐飯去了解個人呢？有冇試過食飯之後令你大跌眼鏡嘅例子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